Salon 沙龍一詞源於16世紀嘅意大利，後來喺法國大流行，成為文人、藝術家、貴族嘅吹水會所，講哲學、講藝術、講人生。Through the Salon 同你一齊講我嘅人生。今日呢一個嘅 podcast 咧，就絕對唔係大家想象中一啲好高質嘅 podcast 嚟嘅。今日就真係比較吹水性質啦，我就會同大家去分享下以前喺中大入邊遇上一啲變態佬、變態婆嘅事件咁樣啦。係因為其實我唔知係咪因為以前成日懶型咁樣去啲係好似好有靈氣嘅地方，咁樣就諗住溫書好啲啊，或者即係寫作靈感好啲啊咁樣，咁就可能因為咁就遇上一啲即係比較怪 frequency 嘅人啦，係啦，咁我就定義係一件咁嘅事。咁我好記得當年入咗大學嘅時候 Year One 啦，咁樣我就去咗參加呢個藝術兵團啦。咁入邊呢，我就遇上咗一個男仔。咁呢個男仔呢，就我唔記得咗佢係咪 Year Two 定點樣。總之咧，佢就好快就已經鎖定咗我係目標，咁就開始就展開非常之猛烈嘅追蹤。OK， 唔係追求，係追蹤。咁嗰陣時係咩事呢？就係佢同我傾咗幾句偈啦，攞咗個 Facebook 啦。咁下一次見面嘅時候啦，因為我哋唔係我同佢單對單，冷靜啲，係我哋藝術兵團又有其他活動嘅時候。咁佢就已經特登係即係留咗個位俾我坐，咁坐喺佢隔離之後呢，佢就開始係喺我隔離嗰度背佢喺我 Facebook 入邊見過嘅資料，包括咗可能係我以前邊一間嘅中學啦，我都冇好直接咁樣去講啦，我個嘅中文名係啲乜嘢，全名係啲乜，咁但係可能喺某一啲嘅人嗰啲 post 啊 tag 我啊等等嗰啲咧，咁佢發現咗啲蛛絲馬跡，咁樣總之佢就記埋我個中文名。嗱，你係睇得出佢係一個極高 IQ 嘅人嚟嘅。咁有陣時我覺得可能係唔知係咪 on the spectrum 啦，we don't know，we never know。咁佢係記憶力係好強嘅，你係 feel 到佢係一個諗嘢好快、轉數好快嘅人。咁但係依家即係我對於呢個 autism 嘅認識比較多咗啦，咁其實我諗翻呢，我相信佢係 on the spectrum 嘅，因為有陣時佢可能有一啲舉動可能係牽涉到要解決一個問題，佢一解決唔到呢，佢就會係個情緒係由 zero to 100咁樣上嘅，係即刻會好猛啊，可能會差唔多要掉嘢或者練嘢咁樣，係啦，咁同埋佢轉數其實係可以好快嘅，只係一個 socially awkward 嘅人啦，係啊，咁有一個好好嘅故事啦，若果大家係即係想教自己嘅小朋友係成為一個presentable 嘅人，第一件事就係唔好去 stalk 其他人嘅 IG social media， 然之後講翻你睇過啲咩資料出嚟。It's so wild。OK， 係啦，我係覺得係好唔 comfortable。咁但係最尾就其實當時都有身邊唔少人咧都感受到佢嘅舉動，咁佢哋都有問我其實你係咩諗法，咁我就梗係冇諗法啦。OK， 係啦，please get me out of this， 係啦，咁佢哋好好啊，咁就會係即係幫我盡量係解圍啊，即係有啲咩事就過嚟黐住我，就盡量唔好俾佢同我即係單獨可以一齊傾到太多偈咁樣啦，非常好我啲朋友。咁第二個呢，我就覺得係真係變態嘅。咁呢個變態呢，就唔係我個人感受嚟嘅，係我哋成個書院嘅女同學都有同樣嘅感受。呢一個嘅 hall tutor 呢，佢係我諗佢留咗喺我哋善行書院唔係好耐嘅啫，1-2年，大概1-2年時間啦。咁我好記得佢一開頭嘅時候呢，佢就好快就已經係成日周圍去問唔同同學仔嘅名，咁我覺得好正常啦。咁你係個 hall tutor，咁你要識啲同學仔好正常。但問題呢，佢就淨係問女同學攞佢哋嘅 Facebook， 然之後係點呢？就算你冇去俾你嘅 Facebook 佢都好啦，佢會問住完你個名之後，佢會係好積極地 search 完之後就 add 啦，add 完之後就逐個 post 咁樣 like。即係有時間你唔該你讀下你嘅 PhD， 但係呢一個都唔算係最恐怖嘅地方。最恐怖嘅地方就係佢望人嘅眼神，
佢係可以唔眨眼。咁因為我哋嘅書院咧係全宿共膳啦，咁所以大家其實係需要一齊食飯。咁少不免啦，呢個人係會經常出嚟去食飯啦。咁喺食飯嘅時候咧，佢係可以一路食一路望住一個女仔，眼都唔眨。我亦都有曾經俾佢望過，我係覺得係心寒。係啦，咁而唔係淨係得我一個係遇上咁嘅情況啦。以我所知啦，好多女同學都有類似嘅情況。咁其實我哋都有將呢個情況向書院反映啦。咁我唔知道最尾嗰個事情係點樣發展。咁總之佢唔係留咗好耐嘅啫。咁但係最有趣嘅就係我哋畢咗業之後啦，咁樣有一次就同啲同學聚會，有男有女咁樣。咁我哋去再講翻一啲往事嘅時候呢，啲男同學嘅反應係相當詫異嘅噃，因為佢哋話佢從來冇做過呢啲嘢喎，佢係咁樣嘅咩？但係佢仲即係同我哋啲男仔即係玩三國殺定唔知玩啲乜嘢玩得好埋嘅，從來冇諗過佢係一個咁樣嘅人。咁但係即係當年佢做過啲乜嘢咁啊？當然有留下痕跡啦，係咪先？即係 social media 嘅嘢。咁我哋即係啲女同學就 show 翻晒佢當年做過嘅嘢，佢就哇呢條友唔簡單咁樣，就好彩佢走咗啦。咁以我所知咧，佢就好似好快就翻咗內地，跟住就結咗婚咁樣。咁hopefully 就 that's the end of it。咁但係佢係一個佢嘅存在令到好多女同學係怕咗佢嘅，真係驚。即係佢嗰個目不轉睛嗰個 glare 咧，哇！真係 creepy 到真係好難以接受。好啦，第三個咧，呢一個就經典。呢一個呢，就係當年有個 professor 咁啊，知我係好中意跳舞，咁所以佢就話：喂，你知唔知台灣個雲門舞集個林懷民嚟咗香港啦？我哋中大仲請咗佢過嚟做 speaker。咁佢就會同大家去分享點樣喺水泥上種花，咁呢個係佢嘅 show 嚟嘅，係啦，咁再講翻佢個創作概念咁等等等啦。咁嚟緊就校長就會邀請佢去到佢屋企嗰度作客啦，咁就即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event 咁樣，咁大家就可以同佢去親身交流下咁樣嘅。咁佢就將嗰個名額咧就俾咗我，咁我係好興奮。咁去到嘅時候呢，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大人物啦，咁亦都有好多嘅 professor 咁樣就圍住佢轉。咁我呢啲小樹呢，就只可以係即係坐埋喺耳邊咁樣，就好遙遠地聽到佢講嘢。咁嗰陣時呢，校長身邊有個 assistant 啦，我當年個校長就係岑祖堯，佢身邊有個 assistant 啦，係我真係覺得佢係好似係拎住校長個名喺度招搖撞騙嘅。係啊，咁樣講個人格好似好衰啦，但係俾我嘅感覺呢，就係佢會咁樣周圍派卡片，然之後追女仔啦，即係真係有呢一種感覺，因為佢好快就懟個卡片過嚟啦，跟住叫我有啲咩事可以打電話俾佢啊 ，email 佢啊，乜都好咁樣啦，又問我攞個電話咁樣，我係覺得係好 awkward， 即係嗰一晚嗰個 conversation 首先我係唔想再同佢坐埋一齊啦。跟住佢又係咁即係一路係咁跟住我，就話你知唔知呢？我係可以知道你係讀邊個係住啲乜嘢，住邊個 hall 嗰啲咁樣，即係佢係講到好似佢係可以有 access 睇到成個 profile 嗰隻嚟嘅。佢咁樣去同我講嘢，你驚唔驚啊？我好驚。OK， 咁當年呢，我唔知原來呢啲已經叫做性騷擾嘅。係啦，咁樣總之我就係覺得呢條友唔對路，咁快快完咗嗰一晚嘅 event， 咁翻到屋企就算啦咁樣。咁第二日咧，我就同翻個 professor 講翻你即係大概遇上類似嘅事啦。佢好緊張，因為我諗咧即係之後我再了解翻，原來中大入邊個校園性騷擾嘅事件都有唔少，咁而且宣傳上咧，亦都唔係話真係好足夠咁樣啦。咁所以有陣時啲同學仔唔知道咧點樣定義為性騷擾啊，去咩渠道嗰度去投訴啊等等咁樣。咁總之佢就即係確保我係冇受到啲咩騷擾冇一啲實質嘅損害咧。咁樣佢就即係就冇再去追究啦咁樣，係啦。咁之後我亦都冇再見過嗰個人 ，so hallelujah，係啦。咁跟住咧最尾呢個故事就有趣啦。呢個故事咧我記得係應該唔知 year 2 3嘅時候發生，應該係 year 3啊。咁嗰陣時因為都 final year 啦，咁樣就比較長啦，咁就會經常性要係
要喺圖書館嗰度溫書溫到好夜嘅。咁我記得有一晚呢，我就係溫書溫到我諗11、12點度。咁我就即係要喺新雅，我喺新雅嗰度溫書，好中意去新雅圖書館嘅。個原因就係佢哋個館藏好正嘅，我自己係幾欣賞佢哋嘅館藏。咁嗰陣時就係要去翻出面嗰個巴士站嗰度搭車落翻去我哋先行宿舍啦，我冇理由黑夜中咁樣行翻落去噶嘛，係啦。咁嗰陣時，我記得嗰個巴士站其實係冇人，只係得我同埋另一個女仔。嗰個女仔咧係一個男仔頭嘅打扮咁樣。咁空曠嘅地方，我企咗喺度，冇耐咧，佢就企咗喺我隔離。跟住我就覺得，咦？可能佢只係想即係 line up 嘅啫，OK 排隊咁樣啦。但係點知咧，我發現越行越近，越行越近，去到一個地步咧，係同我係即係3貼3咁樣，即係已經係開始你 feel 到佢啲體溫咁樣。咁我覺得好黐線啦呢件事。咁我就上到去巴士嘅時候啦，咁我就坐咗去中後排，因為都好吉嘅，其實嗰架車。坐低咗，特登係坐喺中間位，咁諗住佢真係應該唔會真係想坐到咁近啦，即係正常人，你係一架好吉嘅車，你唔會即係坐喺一個陌生人嘅隔離噶嘛，即係你通常真係留翻少少空位。但係呢個人佢真係坐咗喺我隔離，而最恐怖嘅事件係乜嘢呢？我見到佢喺度偷笑。更恐怖嘅事件就係，因為中大嗰啲路咧，經常性係好似頭文字 D 咁樣飆嚟飆去咁樣。每一次飆彎呢，佢會成個人挨落嚟，佢 literally 挨落嚟，當係呢一個係意外咁樣。然之後我再偷望佢啦，佢係偷笑啊！我真係覺得好變態。好彩我係喺善行嗰度落車，即係若果即係呢個旅程再耐啲嘅話，我好難想象係會點樣繼續。係啦，咁呢啲就係我喺中大入邊遇上嘅變態事件。如果你以前都有遇過一啲類似嘅變態事件嘅話，不妨留言話俾我聽。係，咁我覺得講出嚟呢都係一種 healing process 嚟嘅。係，咁但係喺咁多年之後咧，點解我仲係咁記得呢一啲嘅故事啦？我好記得當年啦，我同一個好朋友咁樣，佢叫阿清啦，咁樣男士嚟嘅，咁樣就討論到呢一啲嘅事件。咁跟住再討論到一啲 Me Too 事件咁樣啦，佢講咗一個都幾有趣嘅角度啦。雖然佢係一個都幾直嘅直男啦，佢就同我講咧話，其實當一個女士佢係即係面對一啲可能性騷擾或者係性暴力嘅情況咧，其實大家可能係喺度怪點解佢當下就唔會去做一啲行動，譬如可能報警或者係 say no 咁樣。但係其實好多女士當下咧係覺得好不知所措。係啦，咁我覺得其實再望翻呢，都係呢啲嘅情況呢，我好似係好沉默地咁樣就忍讓咗過去，好似我冇一啲實際嘅損失冇一啲實際嘅傷害，咁我就由得佢啦咁樣。其實係真係好唔理想嘅，所以若果我可以重寫呢一段嘅故事呢，每一段呢，我應該係要當下就已經係問佢質問佢，你而家係做緊啲乜嘢？係啦，即係我應該有好強硬，就已經係唔好俾佢氣場係壓到啦。我好坦白呢，我覺得喺個校長 assistant 嗰件事上呢，某程度上呢，我係收到佢卡片之後，知道佢嘅身份地位啦，或者佢係接觸開啲咩人嘅時候，我係有一種驚嘅感覺嘅。我係會覺得哇，呢一個人好似我去 voice out 都好似冇人信我咁樣，我係真係有咁樣嘅感覺，同埋其實都幾眾目睽睽。嗰陣時係一個好大嘅 gathering，即係佢其實極其量只係坐喺我隔離講咗一啲嘢，而其他人係可能完全聽唔到。咁就算我當下質問佢啦，都可能係好死無對證嘅呢件事。但係我覺得隨住我哋依家個教育喺呢方面越嚟越多啦。其實係即係無論遇上啲咩事都好，都仍然係有一個 system 咧，係可以即係放大佢嚟做。咁所以唔好遇上呢一啲嘢就啞人咯。即係最緊要就係要同你啲 girlfriends 講完之後，大家一齊諗計仔。
係啦，我哋唔可以活喺呢一啲變態佬嘅陰影之下，係啦，無論係可能係通過 email 啦，係啦，即係通過電話啦，係啦 social media 去公審佢啦，總之就唔可以放過呢一啲真係心術不正嘅人，係啦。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呢個少少嘅 podcast 啦。如果大家係即係聽完之後好想請我飲翻杯咖啡嘅話，please go ahead，I would love to。咁我都係好多謝大家啦，係仍然係有聽呢個 podcast 聽到最後嘅。咁我都期待喺下一次同大家分享更加多人生故事。